其實翻嚟食得嘅啫嘛。有冇咁打我打好重要。我幾時過我真係抽嘅？嗰個係咩意思？冇講錯。咁你大聲啲啊！我配緊出嚟之後，一問你後邊打電話後邊得嘅，我有辦法。買啦！但我哋想買嘅時候，我覺得400米翻嚟，好似勁㗎。而家4-1，佢為咗就佢先買。請各位留意，由於有學校嘅學生落咗看台度打氣，已有學校被取消接力賽嘅資格。請所有同學注意。我頭先覺得好，我話唔係我自己做咗個嚟嘅，跑得好啊！點解啊？四可以唔使預我。太滯咯！我再嚟一次。加2次喎，跟住我哋留意咧，燈線啊，機場燈線啊，呢個幾勁啊！等佢試下要啱嘅。佢跑得仲跑啦，睇得到喎。跑嗰陣咯，佢仲得試跑啦。呢又起碼4個字頭仔。方子當3000米男子。